哋啦，今日係會整一個好簡單嘅肉醬意粉嘅。咁我哋嘅材料包括有啲咩咧？我哋買咗3個啦，3個咁大個嘅番茄。跟住咧，我哋嘅主角咁就梗係意粉啦。另外，我今日咧就唔會用豬肉嘅，我今日咧就用咗雞肉。咁我就買咗一塊雞扒，呢度一塊雞扒。咁我一陣咧就會將佢溶咗雪之後啦，就會打爛佢，之後就開始醃肉㗎啦。咁我哋第一步咧就會洗翻乾淨啲番茄先啦。咁我哋呢個整翻啲番茄先。咁如果中意即係小朋友食嘅話咧，可以買啲車厘皮都可以嘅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將呢個番茄皮啦，咁就全部整好晒㗎啦。咁我哋會用把刀啦，就會界條痕，界個十字咁樣嘅。咁如果小朋友嘅話咧，就可以叫媽咪幫下手啦，咁樣就小心啦，因為刀都好危險嘅。咁我哋就輕輕咁喺個皮度界上十字俾佢。咁我番茄都要界啦。咁佢一陣咧，我哋用水煮嘅時候咧，個番茄皮就會自己甩咗㗎啦。咁如果咧，因為佢番茄中間有個頂㗎嘛，咁如果唔中意食頂嘅小朋友咧，我哋都可以將個頂切咗佢。咁我哋一陣煮完出嚟咧，咁就會可以將呢個頂度都切埋啦。咁我哋之後咧就會將啲番茄啦，咁就會煮啦，咁就會煮翻佢。咁我哋啲水都唔使太多㗎啦。咁我哋呢度擺完之後調轉番茄，咁擺翻嚟呢度啦，咁我哋就可以開火啦。我哋記得冚蓋喎，因為如果唔冚蓋嘅話咧，佢就會冇蒸氣啦，冇蒸氣佢啲皮就唔會甩㗎啦。咁我哋頭先咧就話今日我哋會用到雞扒啦，咁點解我唔用豬肉咧？因為雞佢嘅蛋白質比較豐富啦，咁就會對我哋人體嘅吸收比較好啲嘅，咁我就會用雞扒。咁我哋買翻嚟嘅雞扒咧，肉夾完攞出之後咧，記得要洗翻乾淨啦，因為隻雞咧本身咧佢啲肉嚟嘅時候咧可能會污糟，咁我哋洗乾淨就會，因為咧可能有好多朋友仔都唔中意食皮啦，咁包括我啦，我都唔中意食皮嘅，因為皮係一個好唔健康嘅脂肪嚟嘅，會令到血管閉塞啦。咁我哋就可以而家呢把刀仔啦，都係可以小朋友咧都可以叫媽媽幫下手嘅。咁我哋就會將呢塊皮起咗佢嘅，咁就慢慢嚟啦。咁我哋就呢度切，咁我哋呢就可以醃一陣。之後下一步咧，我哋就會將個雞扒切細塊之後啦，我哋會擺落嚟呢部機嗰度嘅，咁攪翻水佢啦，就翻佢溶水嘅。咁頭先因為嗰塊雞扒切完，我頭先啱啱已經切咗一半嘅啦。咁因為頭先太大嚿啦，咁其實我哋擺落去咧係攪唔到嘅。咁我就會將佢除開4份啦。咁都係啦，用刀嘅時候小朋友要小心啲喎。咁如果咧有需要都可以叫爸爸媽媽幫下手啊。咁唔好整親自己啊！煮嘢食最緊要安全啊嘛。咁我哋而家就切，因為我哋咧呢度咧就已經打咗好多啦，咁我哋而家揸翻最後一次啦，咁我哋打埋最後一次就會去到下一個步驟。我哋今日需要醃製啲肉嘅，咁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咁我哋咧嗰個肉醬意粉嗰個雞肉就會冇晒味咁樣咯。之後我哋就會將啲肉醃咗佢啦。咁我今日用嘅材料就係呢個豉油少少啦。因為呢個我今日用嘅係老抽，佢係比較着色啲，所以就唔使用太多啦。老抽係冇味嘅，佢得個顏色嘅啫。咁豉油、鹽得俾少少啦。我哋會用到糖，之後會用雞粉。如果平時雞粉唔用咧，記得要擺雪櫃喎。如果唔係佢一潮濕咗咧，就會生一嚿嚿咁樣咯。咁點解話雞肉要用雞粉咧？因為雞粉係做一個調味嘅一個調味料嚟嘅，咁佢就要落少少雞粉先可以調啲鮮味出嚟。跟住就用生粉，呢個係生粉啦，加翻少少，因為生粉佢嘅作用咧，就係令到佢啲雞肉會比較滑身啊。咁我哋而家就攪啦。咁如果喺屋企嘅朋友仔咧，想方便啲都可以用手嘅。咁
咁咧用筷子咧就比較乾淨少少。咁我哋啲雞肉咧，如果醃完之後啦，咁最尾就會落翻少少油嚟鎖翻住佢咁樣，等佢快啲入味咁樣。咁我都差唔多啦，咁我哋就加翻少少油啦。咁如果健康啲嘅朋友可以落橄欖油，咁其實花生油啊、芥花籽油啊嗰啲其實都 OK 嘅。最尾會加啲油之後攪翻佢。跟住之後，我哋就可以攪完之後咧，就喺度擺翻去大概靜止翻15分鐘啦。咁如果頭先係索乾水嘅時候抹乾淨晒、乾晒冇晒水嘅話咧，就比較容易入味多啲啦。咁我哋咧呢個時候咧會去煮啲意粉啦。咁你食幾多就煮幾多啦，咁自己衡量翻啦。因為咧佢意粉煮完之後咧係會有少少脹脹地咁嘅，咁都會白肚。咁我今日就大概一人少少1碗仔度啦，仲喺度。記住凍水落鑊喎，因為如果滾水落嘅話咧，佢中間有機會會唔熟嘅。咁擺完之後啦，就可以開火啦。咁煮佢大概10分鐘，8至10分鐘咁樣就 OK 㗎啦。咁我哋啊頭先依家啦，啱啱醃完啲肉嘅時候啦，咁我哋而家呢個時候咧就可以拎翻起我哋啱啱開咗嘅，即係煮咗嗰啲番茄啦。咁番茄皮嘅時候咧，就應該係焗熟咗啦。咁其實我哋一搣就已經搣到㗎啦。咁我哋呢度將啲唔要嘅番茄皮咁搣晒啦。咁有啲朋友仔就可能中意食番茄皮，因為番茄皮嘅纖維都好高嘅。咁因為我唔係好中意番茄皮，佢有啲食落去會有啲口感，所以我唔係咁中意。咁我就會將佢搣晒佢啦。咁因為頭先我哋啱啱已經用水煮咗啦，咁佢就好容易就起到㗎啦。咁我哋可以睇個呢啲啱啱反轉煮嘅嘛，咁其實咁搣就已經搣到㗎啦。咁一樣啦，咁我哋呢個時候就將所有嘅番茄皮都可以搣晒，跟住擺喺度備用啦。我哋咁都會有啲熱嘅，咁如果小朋友啦，或者係怕熱嘅朋友仔啦，都可以揾人幫下手，或者叫媽媽幫下手。咁我哋可以用啲用隻匙羹啊，或者好似我咁用隻筷子啊，咁樣去起佢都可以嘅。咁啲番茄皮我哋一陣會唔要，咁就會掉咗佢咁樣咯。咁如果有啲朋友仔係想飲啲番茄湯嘅話，呢啲番茄皮都可以起咗之後拎去煮湯都 OK 嘅。咁而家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將我哋啱啱嘅番茄啦、我哋嘅肉啦，咁我哋而家煮好一個肉醬，咁一陣都落去啲意粉嗰度㗎啦。咁首先一開始啦，我哋就加少少油先。咁呢個油都係啦，你又係啱啲嘅話就可以用橄欖油嘅話。小朋友咧煮嘢食危險嘅話，都係用手夾啦，慢慢幫手啦。因為火嘅話咧都比較危險啊，咁小朋友都好煮會比較好啲。咁將我哋啱啱嘅番茄啦，我哋搣晒皮嘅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將佢擺落去。咁你話啊，佢本身得過喎，點樣煮咧？咁我哋呢度咧會拍爛佢，細個啲先。咁如果中意爛啲，即係中意溶啲朋友仔咧，就可以用翻我哋啱啱打肉嗰個機啦，咁就會可以打爛啲散啲，就會溶啲㗎啦。咁如果中意有啲口感嘅，好似我咁，我中意啲口感啊，有啲肉食嘅話咧，咁就一下就好啲。
慢晒之後啦，就慢慢再逼長少少。咁頭先我哋咧就將啲番茄啦咁樣已經整爛晒，咁我哋而家會做一個調味嘅。咁我哋今日嘅肉醬意粉啦，咁就會甜甜地嘅。咁甜甜地嘅意粉咧，我哋係需要加鹽嘅。咁首先我哋第一個步驟咧，我哋會落翻少少雞粉啦呢一邊。跟住加少少鹽，因為如果你想要甜嘅話咧，你就咁落糖咧，佢就係唔會甜嘅，落翻少少鹽嚟調味先可以嘅。然之後我哋落糖啦。中意甜嘅朋友咧，就可以落翻多少少。咁頭先啲肉已經醃好晒㗎啦，因為如果我哋太早落雞肉嘅話咧，咁啲雞肉就會太熟啦，咁就會鞋㗎啦。咁如果想唔鞋嘅朋友仔咧，就可以買啲雞髀肉啊咁樣。咁如果你話想健康啲咧，就可以買啲雞胸肉咁樣。咁火要開翻大少少啦，因為雞肉係唔可以生食㗎，所以一定要煮到佢熟為止啊。咁因為呢個餸都好簡單啦，咁其實都可以俾小朋友帶翻學校做午餐都可以嘅。因為雞肉有蛋白質，咁番茄有好豐富嘅維他命 A 同埋抗氧化。咁我哋睇下另一邊嘅意粉 ，OK，我哋咁樣焗咗一陣啦。咁因為啲意粉煮完之後咧，係需要焗一陣咁樣，佢先至會腍嘅。咁咪望一望啲意粉。意粉咧，佢已經係腍晒㗎啦。呢啲成一夾嚟一撈翻嗰個肉醬就已經可以食㗎啦。